我精神啲，精神啲。大家好，今日3月1號嘅凌晨啊，星期日嘅凌晨12:04個字，我 TV 肥佬。喂，係咁唔好，快啲，真係一定唔好。醒咩神啫？喂，大佬，3月啦，上條講快啲啊，醒神啲啊你。上條片係2月。醒神啲，打招呼先。大家好，我係肥佬思思。你見唔見到成個海？我今日講乜嘢？成個海都係西瓜，快啲！好多西瓜抌咗落海先揾到你出嚟啊！你係要數我？你講得未啊？你今日講咩料啊？哇！真係當冇一回事啦！各位老友唔好賴我啊，契媽嘅問題，佢仲唔肯講添。嗱，我盡量督佢嘅，冇辦法，真係同大家開年啊！3月1號講乜嘢咪講恭喜發財咯，未拜年啦！未拜年，恭喜發財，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。馬上有得聽。男嘅馬上發達，馬上變壯；女嘅咧就馬上變瘦，馬上變靚，同埋馬上發財。嗰啲咩馬上嗰啲咧，唔好亂咁講啊！我哋都係講翻啲娛樂新聞算。你講衰嘢啊！冇啊！馬上風流。喂，你提起咧呢啲咁樣嘅，小編同我 cut 咗個流字，猜過你啊！唔好馬上風流，馬上靚仔。OK，快啲今日講乜嘢？我講起頭先嗰啲咁樣嘅嘢，我想叉開少少啊！阿翁靜晶咧最近講好多嘢咧，佢講話當年跟咗劉家良師傅嗰度咧，哇！我覺得嗰度係啊，好靚女嘅真係。你又知？你見過咩？唔係啊！我覺得佢嗰個講話跟阿劉家良師傅後悔嗰度咧，咁多年之後你咁樣講咧，好似唔係幾好啫。屌人哋開咪講真嘢又唔得嘅。唔係啊，佢自己都講啦，佢當年啊好反叛噶嘛。阿媽講乜，佢即刻做另外一邊。佢阿媽嗰陣時出咗好多招，叫佢唔好跟阿劉師傅，講咗好多嘅，一樣唔聽，一樣照去。戇居居啊 Auntie 好勁噶。咁啊點啫？翁靜晶仲勁啊，搞佢唔掂啊，跟咗劉師傅。你咁多年之後講話後悔，明明之前講咗好多撐啊劉師傅嘅嘢，而家好似反高潮咁樣喎。真係你都唔知啊！當時佢中意劉師傅嘅時候，邊個最唔開心啊？嗰陣時候劉師傅同阿小紅一齊噶，佢夾硬喺小紅上面搶走佢啊！邊個小紅啊？你講清楚喎。唉，算啦，你唔好講啊！你唔知就算數。喂，咁耐冇開咪，我哋啲老友都想聽真嘢，你講啦，咁多年咯。影后啊，小紅啊！哦，第一屆影后啊，小紅啊！小紅姐，喂，英雄，我唔怕講啊，而家。嗰個時候學生女啊嘛，任性啊嘛，夾硬搶走佢啊，犀利啊！不過咁講真啊，你咁多年你開咪都唔可以講翻真話咩？我兩公婆有時都係啦，我喺後悔嫁咗俾你啊，咁樣都可以講得出口啦。咁佢而家開咪講係又唔得啊？佢講得啱噶噃，佢10幾歲佢跟咗個年紀大佢咁多嘅人，你話依家唔後悔啊？同你一齊冇耐，你跟住啤一件出嚟，你嗰個年代咪成日離婚噶嘛？呢個年代就話啫，藝術結個老婆係嘛？哇！你無啦啦諗到嗰度嘅？唔係啊，你大好多嗰啲就會噶啦。歐倩怡安仔呢啲唔係離婚咩？喂，翁靜晶同劉師傅相差28年㗎。咪係咯，28年就生你出啦。翁靜晶講得啱嘅喎，我嗰時同你一齊嘅時候，你應該電視上我幾中意你都好，你都應該講唔好，係咪啊？翁靜晶嗰陣時都係烈女嚟㗎，又咁靚女，男人真係好難拒絕㗎。你咪差唔多年紀嘅男朋友仔啊嘛，你男人啊嘛，大人28年啊嘛，大佬啊，你係可以學你咪德高望重，你唔知嘅咩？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翁靜晶形容自己啊當年做錯咗決定啊，但係佢就係為咗自己嘅錯嘅決定咧負晒責任㗎。劉師傅最後尾有病嘅時候，佢都照顧到十足㗎。雖然佢哋段婚姻咧都唔係話叫風平浪靜嘅，但係到最後尾咧，佢真係有照顧劉師傅到最後嘅。如果以婚姻嚟講，佢係幸福過雪梨啦，大佬跟住徐大俠喎，雪梨跟徐大俠真係慘㗎噃。喂，雪梨後生真係好靚喎！我話你聽，我都唔夠佢靚啊！我知你實笑，我先氹你開心咋。喂，快啲講啊！我想問咧，咁你靚唔靚得過翁靜晶啊？呢啲唔好我自己講啦。咁我同各位老友講啦，翁靜晶真係靚㗎，契媽靚過而家嘅翁靜晶咯，得唔得啊？你真係識講嘢啊！喂，佢真係好靚啊！喂，係喎，兩個都係好靚女。美人杯子就呢啲啦，你唔識嘢㗎。喂，我都識睇靚女嘅。唔係話我以為你識睇靚仔嘅啫嘛。梗係唔係啦，我睇女多㗎。我睇多女嘅。喂，好啦，今日講翻正題先，今日講乜嘢啊？你講睇女點可以唔講周永恒㗎？講嗰啲已經係正題。喂，周永恒咪俾人影到咧，喺港鐵嗰度啊攬女啊嘛，個個都喺度鬧緊佢啊，又出軌啊，背住個老婆喺度攬女咁樣咧，啊點知反高潮啦？佢自己出嚟講嘢，你講佢講啲咩？喂，佢講佢真係反高潮喎！佢自己同方向報個行家講話乜嘢啊？嗰個係我老婆嚟㗎，大佬，我老婆不嬲都咁索㗎啦，佢而家好開心。點解開心咧？就係因為佢老婆俾人讚啊，話妙齡少女啊，因為個個都唔知嗰個係佢老婆啊嘛。見到嗰個女仔嘅背影咧，長長頭髮，着住件 T 恤，青春無敵咁嘅樣，以為佢係啲20零歲啲後生妹嚟㗎。原來唔係啊！佢老婆咧自己話
話阿姨我下個月 Britney 啊，係啊，佢話我下個月咧就40歲啦，40歲嘅妙齡少女，死未俾人形容係少女，佢梗係開心啦。佢少啊，我成日都俾人咁樣講啊，我冇感覺噶而家。你驚啊？喂，嗱，劉曉慶先犀利啊，70幾歲啊，嘴啲30幾歲嘅後生仔啊，死唔死啊真係。佢今年75歲，扮呢個16歲少女，哇，真係頂唔緊啊！佢話演技啊嘛，佢演到啊嘛，大佬你嗰啲腮嗰啲下巴嗰啲肉啊，肥到你咁樣啊！喂，我好過佢啦，直情係佢直情你真係好過佢啊你！佢要開大晒啲濾鏡，喺後期唔知執到幾緊要咧，都仲係睇落去係老嘅，點會似16歲啫？嗰啲網民先係好笑噶，話個男主角工傷啊，錫佢一啖都係工傷啊！佢話求佢心理陰影面積啊嘛，哇！大佬真係驚啊，以後都係仆街，咁係啊嘛。嗱，總之周永恒咧今次還佢清白，以後界接吻啊！總之今次咧，我哋講緊周永恒，佢唔係出軌啦。我以為你講緊劉曉慶咋？喂，咁真係唔關事啊嘛，無啦啦變咗人哋妙齡少女，你又楞到去劉曉慶度，真係喂好恐怖，我唔敢睇嗰啲相啊。喂，講翻周永恒先，佢個底唔好啊，佢 file 好多啊，又差。所以人哋見佢街攬女咧，唔係做乜都好啊，攬住個老婆都好啊，都當你去夜總會叫小姐啊。佢呢啲人未必叫小姐嘅，你會夜王咩？應該係食埋啲免費嘅，跟住然之後有個靚模出嚟話佢啊嘛。喂，有冇人俾佢食啊？有喎、以前有女子組合 MVG 嘅成員啊，叫周曉同 Ivy 咧，一見到張相即刻出嚟數佢喎。呢、個世紀賤男周永恒，你都呃得我透啊！我話離咗婚，千萬個大話，咁多月嚟無限次煩住我，報我都報咗幾次啦，一次又一次出軌，人渣。所以話佢個底差咧，唔係淨係講啊，有人出嚟數佢啦。阿女，你都有手提電話噶啦，你唔係喺荒島翻嚟啊嘛？我以為你住咗10年荒島未見過獅子、老虎、雄性嗰啲咧，未見過啊！嗱，周永恒都當係寶啊！啲人問佢啊，係咪同周永恒曾經交往過、拍過拖啊咁樣啊？佢話唔係，係周永恒想追佢咋。你咁都慘啦，俾周永恒擸埋一齊講，點解 Google 你個名嘅時候，或者 Google 周永恒嘅名嘅時候見到你喎？你死唔死、醜唔醜啊？喂，原本唔會講嘅，係佢突然之間衝出嚟爆料嘅啫喎。佢仲話衝出嚟拆咯呢啲。佢仲話周永恒同而家老婆一齊之前啊，已經話想追佢噶啦，但係佢強調話周永恒個老婆都追佢唔係啊嘛？肥佬你講乜嘢啊你啊？我講啲乜嘢？有冇咁亂啊佢屋企？我唔知啊。總之佢好執屋咁樣咁亂咁屋企。總之佢話咧，佢話阿周永恒同佢講啊，前妻俾綠帽佢戴嘅，因為話離咗婚啊嘛好。撚難。你都知咧，咁點知而家咧？佢話呢個係佢老婆喎，即係你話呢個女仔咧，真係落咗 Ivy，真係好落啊！喂，講開又講啊，你知唔知英皇25週年嗰單嘢先？喂，我未講完 Ivy 喎，冇講多幾句啊！唉，講埋先，你呢啲港餐懵嘅都服咗你我真係。咁我總之要還佢一個清白噶嘛，佢講啲嘢咧，冇下你知佢清白先。我搞到人哋明明有啲唔係清白，搞到人清白，真係搞到。喂，契媽，你今日戰鬥力即係 Google 嘅時候又話佢自己話自己清白。好強喎！嗱，總之咧。佢就話咧，阿 Roy 啊同佢講啦，即係周永恒同佢講咧，就離咗婚噶啦。阿前妻咧用個仔咧仲籌碼，又話要問佢攞錢啊，要挾佢啊咁樣嘅。跟住咧，總之係由頭到尾 ，Ivy 都話冇同我周永恒一齊。但係周永恒咧就又係要挾佢啊，跟蹤佢啊，仲話要咧即係講埋啲粗口啲好核突嘅嘢啦，終於揾人搞佢啦咁樣啊。卒之佢係報咗好多次警嘅，仲話咧阿 Roy 同我老婆分居咗大半年啦，而家搬咗去天水圍嘅劏房嗰度住啊。講完啦嘛。係講完啦，還佢一個清白啦，可以講你嘅英皇演唱會。係啊，講得啦嘛，英皇演唱會啊喂，25+ 英皇群星演唱會就5月舉行，我冇收錢嘅，都幫佢賣廣告啦。點解我幫佢賣廣告咧？因為其實我唔係好想睇阿霆鋒啊、阿 Joey 啊嗰啲。張敬軒你連提都唔提喎。梗唔提啦，Twins 張敬軒嗰啲全部唔係我杯茶，古巨基都唔係，我想睇邊個啊？哼，就係阿恒啦。你咁樣嘅，又係中意睇阿恒啊，周永恒啊。我想睇下張智恒啊，希望佢同阿小斌啲合體啊，做翻個 boys 出嚟。喂，如果佢英皇演唱會25週年有呢個組合都幾好喎。最近張智恒咧睇落真係生性咗，除咗做搬運工人之外咧，仲出翻嚟唱歌啊！你有冇見到啊？佢出嚟唱歌嗰啲人唔算係生性咗嘅，佢最緊要係咩啊？佢唔溝女啊！佢話揾份正經嘅工打下，佢仲唔溝女，咁呢啲先叫生性啊嘛！總之佢肯生性啊，仔細老婆亂，大家肯俾機會佢嘅。馬天佑啊，咪叫佢一齊唱歌咯，翻唱嗰首新歌《一世人做一次傻仔》啊！佢話咧，其實做傻仔有乜唔好啫？做傻仔都係好幸福快樂咁樣啊！屌你唔好講馬天佑得唔得啊，大佬你講埋啲人我都唔識嘅。咁首歌係佢噶嘛，叫阿張智恒唱啊嘛。佢就自己整啲歌出嚟叫人唱噶啦，喺攞人卡，你都明知佢嗰種嘢噶啦，你仲要幫佢宣傳喎，唔好講佢啦。呢首歌一世人做一次傻仔都幾貼切啊嘛。你唔好講佢啊，點解 Google 佢嘅時候都撚我哋啊，大佬我醜啊！
真係唔好講佢，我一啲都唔想講。咁我想講咧，張智霖出鏡嘅時候咧，個女鏡好重手啊，真係劉曉慶咁嘅級數啊！嗱，我問下你肥佬，你想唔想張智霖一齊出翻嚟同 boys 合體啊？咁佢而家生性嘅話，我都願意俾機會佢，希望佢出嚟嘅。喺邊度跌低邊度起翻身啊嘛，係嘛？幾勵志啊！喂，佢跌低嘅地方可能係怡紅院喎。我梗係唔係講呢樣啦，佢原本諗住開 boys 演唱會噶嘛，咁佢自己當年唔生性，俾人爆大鑊啊嘛。所以 boys 演唱會就冇咗啦，變咗關智斌演唱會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啊？梗係記得啦，一樣有人捧場噶。係啦，但係咁樣喎，你唔可以喺紅館起翻身喎，因為今次喺邊度做啊？啟德主場館做啊！主場館咪仲多人？咁你喺主場館幾萬人上去唱下都威威啦，係咪啊？喂，千幾蚊張飛嘅，你都平㗎。梗係唔平啦，但係如果淨係佢兩個冇人入去喎，就係因為有其他咁多人咧，所以應該都多人買飛嘅。喂，你英皇25周年演唱會喎，好多歌星㗎喎，喂，如果張家輝又出翻嚟唱，羅嘉良又翻嚟唱，咁啊犀利啦！哇，你數埋呢喂，講啲。開張家輝、羅嘉良，我想講樣嘢喎，你唔好嘈我，等我講，你都帶唔到隊㗎你，帶到亂晒坑啊！又講下周永恒啊，咁咪講埋嗰啲唔識嘅人，你先至討厭啊嘛。喂，好過你講打劉，由你講醜唔醜㗎？我想話好過你講劉曉慶啊，無啦啦。你自己對啊，邊有人衰啲啊？鬥衰咁啊！唔好講呢啲，俾人鬧啊！好人唔出嚟開咪講呢啲。喂，我唔係講開張家輝同埋羅嘉良，我想講一樣嘢，佢唔係英皇歌手咁簡單啊！喺網 Flash 嗰度啲人話乜嘢啊？個熒幕情侶一定要講羅嘉良同埋孫軒啦，因為佢鋪條片出嚟啊嘛。喺網度啲人成日講話咩古天樂啊、孫軒嗰啲先係最好嘅 pair，最襯嗰 pair，我就話唔係啦，一定係羅嘉良、孫軒。你話係咪？喂，咁你係啱喎，佢哋合作咗好多次，同埋佢哋拍戲咧，個感覺好似好過電咁樣噶。你雖然尋日見到佢哋成日出嚟宣傳啊嘛，但係電視熒幕情侶真係有一 pair 咁樣分嘅。就算張家輝同阿關詠荷兩公婆都好啦，歐陽震華同阿關詠荷先至係一 pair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喺熒幕上睇到就係咯，但係私底下你唔會覺得佢哋睡房上面咩？你黐嘅。咪就係咯，你唔會覺得佢哋兩個有嘢啊嘛？但係我想問你啦，你覺得羅嘉良同孫軒有冇嘢先？你唔好八公咁樣啦。喂，開得咪梗係做罷工噶啦。你係啫嘛，我真係唔係咁啦。孫軒個個都咁玩噶啦。如果佢同羅嘉良有嘢嘅話，佢同古天樂都應該有嘢。咁佢同陶大宇、林保怡咧，全部都應該有嘢。哇，係咪咁講啊？原來佢同咁多人有嘢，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佢好似中意啲外國人多啲。佢因為佢個人咧，好似好鬼妹仔性格啊。咁應該同阿喬寶寶有嘢啦。你死啊你都！有冇咁嘅幼稚得死啊！睇咁多娛樂新聞，睇就癲咗啊！你就係、咁我哋係做娛樂新聞噶嘛，你睇下空姐啦。俾人告啊！喂，係喎，徐子淇嗰單嘢嗰陣早排啦，我好想同你講，你成日話我就唔講噶啦，你講啦，我唔講啦。結果冇得講，周秀娜，我真係恭喜你啊！好啦，咁啦，今日講咁多算啦，大家留意訂閱完㗎啦讚好，有時間有數據嘅話，唔該盡量睇下啲舊片啦，好嘛？我可唔可以講多幾句啊？周秀娜嗰度啊，你講啦，告就告你嘅。我就覺得咧，佢可以反級咋，隨時咧佢有錢落袋就係咁多啦。唉，咁啦，好，拜拜，睇下舊片啊嚇，記得啊，好啦，拜拜，恭喜周秀拜娜，拜。拜拜。